今日做個蝦仁炒蛋，滑蛋蝦仁啊！我就加幾粒青豆，就係有滑蛋蝦仁啦，又有芙蓉蝦仁啦，又有煎蝦餅啦，咁都係用嗰個雞蛋嚟到配合嗰個蝦仁嘅。咁今日咧我就煮呢個叫做滑蛋蝦仁。滑蛋蝦仁咧就要點樣能夠令到嗰啲滑蛋個蛋咧就要滑，要軟滑，唔好咁鞋，唔好煮老咗佢。咁咧其實呢個即做咧都係好簡單嘅啫，主要都係你控制個火候咯，控制得佢好，你嗰個雞蛋咧就好滑；控制得唔好咧，就變咗啲蛋咧就老咗啦。嗱，我先放咗落去雞蛋先，咁咧就要撈勻佢，咁樣撈一撈佢咧，咁等佢炒嘅時間咧，嗰啲雞蛋咧就食得到落啲蝦仁嗰度。如果你就咁樣炒咗啲蝦就咁放蛋落咧，就可能佢嗰啲蛋同嗰個蝦仁咧會離開咗，驚佢會離開咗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就落蛋啦。落蛋嘅時間咧，就唔好俾佢嗰啲油太過猛，一太猛咧就跟住個蛋就老啦，咁你依家咧咁咧，我就要一浸一浸咁樣燙佢，咁嗰啲蛋咧先至好啦。當佢嗰啲蛋已經係差唔多停啦，你再開一開火，就唔好再跟住開火跟住。着住火炒佢咧，嗰個蛋就會鞋啦，就老咗啦，咁所以我哋着一着又停咗佢，嚟多一浸炒佢，嗰個蛋先至名副其實係叫做滑蛋，一浸咁就叫做滑蛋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咁就得㗎啦。